呢條5000幾蚊嘅杜洛已經係全車30幾萬選配當中最平嗰一項，胭脂紅唔係貼嘅兄弟，綠皮嘅選裝啊！19年6月份出廠，11月份上牌。如果係專賣店訂翻嚟賣嘅配色，我諗唔擺翻半年都唔會有人要。見到隻綠色嘅卡鉗就知佢唔簡單啦。呢隻內飾你哋見過未？唔係松露中啊，8萬蚊嘅雪卡中。Bose音響一定會揀噶啦，前邊2張通風凳，頭枕壓花。後排嘅4驅冷氣就唔使錢嘅，呢一條電動升降遮陽簾皮幾嘢，電級門係標配嘅，5萬蚊嘅推保拎，揀咗個免費嘅去除所有車尾嘅車型標識，所以得串波子嘅英文，銀色嘅運動尾嘴12000幾，跟翻啲車窗邊呢啲位啊，360度環車影像 ，PDRS 大燈肯定有揀噶啦，一手車11000公里，全車就隻倒車鏡噴過漆嘅啫，出過1000蚊保險，咁炸裂嘅顏色搭配，對首任車主嚟講肯定係 taste 啦，對二手佬嚟講就係平啦，78萬8，你就可以帶走佢，點夠1000讚，出街同你哋試車。